下點樣包粽嚇。我哋攞咗啲粽葉，跟住就接一接，咁都有啲簡單啦，好似擺翻啲嘢落嚟，材料。用手嚇。係啦。嗰邊有肥豬肉啦，有係咯。咁你之後要再擺多一陣。係咯，嗰啲要擺中間。係啦，咁啊大家留意下，呢個好關鍵，呢個好難學㗎。好高難度。呢個係福建粽嘅呢個閩南粽嘅特色嚟㗎。呢件我哋淨係用粽葉啦，同埋用好有限嘅呢個繩咧就可以包到。你睇下佢係翹兩翹啦，跟住就整兩下嘅呢個死結啦，係咪叫死結啊？之後最後打一個活結啊，咁就保障啦，佢唔會流出嚟啦，好嘛？咁呢度係閩南糖，我哋包緊粽啊嚇，盼望有一日你都有機會嚟學下嚇。咁我哋就唔錄啦嚇，因為要繼續包，好，拜拜。